今集係講助星同向星佢嘅順飛逆飛原理，同埋擺件趨吉避凶嘅原理。洛書號碼係喺古代龜背上發現嘅數字，圖上嘅9個數字係代表天上北斗七星同埋旁邊嘅兩顆星，即係左輔星同埋右弼星。呢9顆星喺人間，五黃係掌管中央，其餘嗰8顆星係掌管地球上嘅8個方向。9宮格外嘅星叫做元旦星，每一顆元旦星係掌管20年嘅運程，叫做運星。我哋可以喺網上回顧每一顆運星過去嘅歷史。元旦星5號，即係五黃廉貞星，係9星中最大權力嘅星，掌管中央。因此，所有嘅運星係必須以中宮嘅位置為起點，運星係永遠順飛嘅。排盤嘅第一步就係將運星嘅號碼寫喺中宮嘅左上角，然後將運星嘅下一個號碼飛去元旦星6號嘅宮位，跟住就繼續將運星順飛去元旦星嘅7號、8號、9號，一直飛到元旦星4號嘅宮位就飛完啦。運星飛完之後，就係揾向住大門宮位嘅運星號碼，將呢個號碼寫喺中宮右下角，呢個號碼就叫做向星啦。然後再揾出向星嘅對家號碼，將呢個號碼寫喺中宮左下角，呢個號碼就叫做助星啦。助星同向星都係含有陰陽雙性嘅。當羅庚嘅方向度如果係指向屋企大門靠左嘅範圍，咁號碼係1397就屬於陽性，號碼係6842就屬於陰性啦。相反，當羅庚嘅方向度係指向屋企大門中間或者係靠右嘅範圍，號碼係1397就屬於陰性，而號碼係6842就屬於陽性。助星同向星嘅飛行方式都係按陽順陰逆嘅，所以順飛嘅號碼就係從小到大，而逆飛嘅號碼就係從大到小，都係順住9宮格外嘅元旦星號碼飛。每一間屋嘅元旦星、運星、助星同埋向星係會影響間屋20年，流年星就只影響1年，流月星就會影響1個月。每一顆星都有佢嘅五行嘅，當我哋明白咗五行相生相克嘅原理，就會自然知道點樣擺放物件，達到趨吉避凶。三碧嗌交星五行屬木，就用木生火嘅原理，放紅色嘅物件去泄木嘅力量，係會減少嗌交㗎。水生木，水係會催旺三碧星嘅凶性嘅，所以要將水嘅物品移到中意木嘅宮位度，亦都唔好放屬木嘅物品喺呢個宮位，因為同三碧嗌交星嘅木屬於相同五行，咁亦會增加嗌交嘅次數㗎，所以就要將木嘅物品移去中意火嘅宮位度啦。七赤破財星，佢嘅五行係屬金，所以就用金生水嘅原理，用水嘅物件去泄金嘅力量，可以減少破財。而土係會生旺金，所以屬土嘅元素係會將七赤破財星嘅破財力量增強，所以就要將屬土嘅物品移去喜歡金嘅宮位。屬金嘅物品因為同七赤破財星係屬於相同五行，係會增加破財㗎，所以就要將屬金嘅物品移去中意水嘅宮位啦。五黃大病星同埋二黑小病星嘅五行都係屬土，所以就用土生金嘅原理，用金嘅物件去泄土，例如五帝錢啦、同風鈴啦，或者係安忍水、金葫蘆等等，佢哋係會將土嘅力量降低嘅。火係會生旺土，所以火係會增加病情㗎。咁就要將紅色嘅物品移去中意土嘅宮位度啦。黃色、啡色物品
五黃二黑係屬於相同五行，亦會增強病情㗎，所以就要將屬土嘅物品移去鍾意金嘅宮位度啦。仲有就係將神出丑味，即係龍狗牛羊嗰啲玩具都要搬走，因為呢啲玩具都係屬土，係屬於相同五行，同埋要注意呢啲生肖玩具係唔可以同奇門遁甲嘅奇形宮位有相沖，但係可以將生肖玩具放去入墓庫嘅宮位沖開墓庫。關於奇形，請參考我25年7月13嘅視頻。關於墓庫，請參考25年12月6號嘅視頻。三碧七赤五黃二黑都係凶星，凶星我哋就用切嘅方式嚟避凶。反之，吉星駕臨嘅宮位，我哋就用生或者相同五行嚟催吉。九紫喜慶星五行屬火，直到2043年，九紫係最強嘅第一吉星。用木生火或者相同五行嘅原理，放綠色或者紅色嘅物品去增強呢火最強嘅吉星。但係要注意嘅就係，如果喺南方宮位有7號同多個9號同在，咁就表示火過旺啦。火過旺係會好容易產生心血管同埋眼睛疾病㗎。呢個時候就唔好放紅色、綠色嘅物品嚟催旺九紫啦，而係要放屬土嘅吉祥物嚟泄九紫嘅火。88正財星五行屬土，喺八運嗰陣特別旺屬土嘅行業。88喺九運係退氣星，不過只係退咗一步，所以佢哋仲有正財嘅餘氣。用火生土或者相同五行去催旺88，金係會泄土嘅氣，所以屬金嘅物品最好移到鍾意水嘅宮位度。68偏財星五行屬金，由九運退到六運，係退咗3步嘅退氣星，所以只可以催旺流年68駕臨嘅宮位。用土生金或者係相同五行嘅原理，即係用屬土或者係屬金嘅物品嚟催旺68嘅偏財。水係會泄金嘅氣，所以最好將水嘅物品移去鍾意木嘅宮位度。18桃花星五行屬水，係進氣星，因為九運之後就到一運，所以18係九運期間第二火最吉嘅星啊。18帶嚟姻緣同埋人緣同偏財，用金生水或者相同五行，即係用屬金嘅物品或者係屬水嘅物品嚟催旺18。木係會泄水嘅氣，所以最好將木嘅物品移去鍾意火嘅宮位度。46文曲星五行屬木，係吉星。用水生木或者相同五行嘅原理，即係用屬水嘅物品或者係屬木嘅物品嚟催旺46。催旺46係可以增強智慧㗎，老人家就能夠增強腦嘅記憶，辦事嘅就能夠提升工作效率，讀書嘅就能夠增強讀書能力，令到文思敏捷。火係會泄木嘅氣，所以最好將火嘅物品移去鍾意土嘅宮位度。而家請參考八運2026年24山嘅圖。八運冇裝修嘅屋，喺九運係會繼續間屋八運嘅旺氣㗎。關於轉運入囚嘅問題，喺古代其中化解入囚嘅方法就係利用間屋中心嘅天井
而家-N 度嘅屋係有暖氣吹動，大熱天時嘅屋又有冷氣，咁係會減輕入潮㗎。當然，如果喺中宮擺放流水物件就更加好啦。後面係靜音嘅，請繼續收睇。今集講完啦，好多謝你嘅收睇，拜拜。